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 Wing 推介下夏天翻咗啲乜嘢嘅靚款啊！有興趣可以跟 Wing 一套咁樣去選購。今日咧 Wing 想推介一啲咧比較靚色嘅花花 T 啊吓，咁啊有好多客人咧中意着啲長少少嘅 T 恤款式啦，咁啊襯翻我哋而家呢個牛仔褲款噶。咁呢個花花 T 咧心口位置做翻個細細嘅印花啦，咁啊背脊咧係有個超靚嘅大印花噶，咁佢做翻咧左邊位置有個貼布嘅效果噶啦。咁呢個印花咧係超級靚，勁 colourful 啊吓，咁佢個貼布咧都係非常之正啦，咁佢做翻呢一個咧大印花喺背脊位置，心口位置做翻一個細細嘅印花啦。總共有兩個色啦，咁我着緊呢一個咧係淡粉紅色啦，仲有另外咧頭先手上面嘅黑色噶。另外我而家着緊呢條褲仔咧叫做6926啊，亦都係我哋門市一直超爆單嘅款式，已經咧翻咗唔知第幾批噶啦。佢 free size 一個碼橡筋腰，細至加大，甚至有啲客人咧商家都一定着得到，着出嚟勁顯瘦，大髀呢一個位置咧功能性非常之好啊吓，咁可以放到個電話啦，放到啲廁紙啦，放咗啲重要嘅嘢，因為佢係一個直嘅冚袋，左右兩邊都有褲袋噶啦，布料全部都係有彈性噶，做翻呢少少蘿蔔形收腳嘅位置，最正係呢條骨位，望落去嘅時候咧完全收咗大髀最肥豬肉嗰個位置啊吓，咁所以大家咧如果中意着呢啲牛仔褲型嘅朋友仔咧，呢條真心好推介，就係呢啲咁簡單薄薄啲嘅款係大家最中意最常着嘅款式，所以有興趣記住落嚟門市揾我哋試下我哋啲下身款式啦。